咁而家咧就想用啲 sideways 咧，就揾啲銀窿喎。咁而家做乜嘢咧？咁題目話俾咗28.6度你，俾咗14cm 你，叫你揾 AC。咁 AC 咧咁好係28.6度嗰個 opposite side 嚟噶嘛。咁原來我哋就可以寫 side 28.6度又等於 AC over 14。14是 hypotenuse 啊嘛，咁啊將個14乘過去啦 ，AC 就等於14。我哋寫數字喺前面啊 ，sin 28.6度。咁你寫撳計數機14，撳14乘翻 sin 28.6咧，生括號你計咗6.701686011，抄曬落去，再變翻做三位人數字就6.70啦。OK， 仲要寫 cm， 咁你就做一條題目啦。咁跟住咧，佢就再差唔多條題目咧，就話有65度，有18啊，叫你揾 AC 係幾多咧？唔知。咁咁啱咧，18咧就係65度嘅 opposite side 喎。咁我哋就會寫 sin 65度就等於翻18 over 翻 AC 啦。將個 AC 乘上去上高，變咗 AC sin 65度等於18，咁你而家要揾 AC 係幾多啊嘛？咁你 AC 就等於18除翻 sin 65度，當 sin 65度係一個項咁樣啦。咁你撳計數機，18除翻 sin 65度，生括號就計到19點，抄曬落去19.86080254嘅，所以咧三位數字就會變咗19.9cm 啦。OK， 就咁簡單。跟住再做落去咯，再做落去，叫你揾角 B 呢個角，點解唔揾角 A 或者角 C 咧？角 C 又唔係俾你啦，因為咁啱咧，角 B 係27，角 B 個 opposite side 係27，所以我哋而家用咗 sin 先嘅 ，sin 角 B 就等於翻27 over 31。記唔記得之前我揾翻個角點撳啊？用 shift 呢個字。咁你撳翻 shift sin 先。跟住撳翻27 over 31，咁你就計到60.571292822度。咁你三位有數字咧，所以角 B 咧就係60.6度。O 唔 OK？ 咁就搞掂啦。好啦，再嚟咯 ，Prepare 14.8 啦，下一次再做，因為係揾 cosine 嘅。